Hello，大家好啊，我叫 Kevin 啊，咁今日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活船嘅產品咧點樣幫助我改善我嘅敏感咳症啦。咁話說小弟年29開始病啦，咁小弟其實都送上自然療法嘅，當中其實我起流感之後咧，我係冇睇過任何醫生嘅，咁運用我自己一啲自然療法啦，譬如中藥嗰方面嘅改善啊，或者有啲濕片紋啦。咁大前提係咧，我啲感冒係冇晒，唯獨是我啲咳嗽咧硬係斷唔到尾喎。咁啊話說小弟太太啊嘉怡啦，咁當中都有緊活船佢哋嘅產品啦。咁我太太叫我用活船嗰個納木氣管油啦，咁真係搽咗喺呢個位咧，正中間粒落去咧，其實就真係哇快到5分鐘咧，我係會咳晒啲痰，你見到啲痰咧係有色啊、啡啊、綠出嚟，哇都好 amazing 啊！咁然後都即刻舒服咗啦。咁然後就小弟再keep 住飲一隻納木葉粉嘅，咁啊開水飲啦。咁我連續飲咗2日到啦。咁我嘅乾咳症咧就完全冇晒事啦。其實都唔難飲嘅，一綠茶水咁樣啫嘛。係啊，咁我自己都覺得好神奇嘅，即係自己話都咳咗成斷斷續續成個月，反而真係突然間我太太叫我飲呢個納木葉粉，我啲乾咳啊、氣管敏感冇晒事喎。係咯，就係咁。咁希望呢啲資訊都幫到大家啦。今日分享咁多，多謝。